最新發明啊，攞你命3000啲 friend 啊，就係呢個 OK 嗱，佢表面上好似一個風扇啊，又好似個 cam 咁樣，咁其實咧佢就係 cam 加埋呢個風扇啦咁樣。咁至我哋呢度一開機咧，哇幾勁個開機畫面，幾有年代感。跟住嗱，你見到可能你而家睇得唔清楚，但係佢應該錄緊我嘅 OK。咁然後呢度開機啦，咁同時側邊咧都有啲掣嘅，側邊個掣咧亦都係好復古嘅，係推上去。唔知大家聽唔聽到？係有聲嘅，推上去，好細聲。OK，咁但係咧已經呢度顯示咗有個數字㗎啦。咁佢就係、哇！咁佢能夠做到啲咩咧？就係、能夠做到你一邊拍片，OK，你一邊拍片，一邊吹風扇。喂，其實啊，依家插滿咗電，佢嘅風咧，見唔見到啊？其實唔係咁差嘅，見唔見到啊？OK，其實插滿咗電，個風係勁嘅。啊，你咁所以你唔好當佢一部 cam，OK，你當佢一個風扇，咁啱可以拍片，咁你成個人就舒服好多啦。嗱，個風喺室內嚟講唔差嘅，OK，咁但係啲畫真係差到撲街，用埋水風扇做對比係嘛？哦，OK，啲電啊，電快唔快冇電啦？嗱，佢而家寫到92%，咁其實都快冇電嘅。如果你同步進行咁樣，但係拍嘢就唔得㗎啦。啊，我亦都唔知有咩用。正常嚟講，同埋有個好搞笑嘅位咧，就係點樣咧？即係佢一個鏡頭喺呢度嘅，咁佢吹風位喺呢邊。總之一邊就負責一個功能啦，呢邊就係拍片，呢邊就係吹風。咁所以如果我要吹自己咧，我就唔可以拍自己。OK，我要拍自己，我就吹唔到自己。佢有一個問題喺呢度啊，佢可唔可以做到拍自己吹自己咧？係啦，嗱，佢而家影緊我，佢就吹唔到我。我要影前邊，我先能夠吹我。所以啲自拍嘅時候係冇得影自己嘅，但係可以影人哋咯。即係如果你自拍嘅時候前面有條友咁就可以影到佢啦。偷拍用呢個好啲咩？我用電話唔會方便啲咩？如果真係偷拍，原創係咪林超英？原創可能羅家英啊，同你講。先係達文西，文西進行成點啊？文西，我最近發明咗幾樣新嘢，相信可以幫到你。電筒？錯，呢支唔係普通嘅電筒，呢支係唔使電芯嘅太陽能電筒。喺有光源嘅時候，佢會着。咁如果冇光，絕對唔會着。揾嘢遮住個芒冇人知。OK，嗱，咁我芒喺度啦，即係我要咁樣。點啊，老細？有咩啊？我係東張西望㗎，我有啲熱。OK，喂，佢呢個偷拍用更加，我買副眼鏡會唔會好好多啊，大哥？我當我想影呢個咪，我唔會咁樣影㗎嘛，我咪開住個 app。有咩啊？咩嚟㗎呢個？喂，咁都得啊嘛？即係好，喂，偷拍有好多方法，我覺得呢個應該唔係俾佢哋用。如果佢哋用，應該有更加多更加聰明嘅設備係嘛？我覺得如果你仲直頭呢啲你咩影人哋行家影價錢有更加多投入副眼鏡都得係嘛？喂，你呢個奇怪好多喎，老實講。